來呢樣嘢可以幫到我哋馴服到倉鼠上手㗎，究竟係乜嘢呢？今集就嚟睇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唔經唔覺，東甩嚟咗我哋屋企3個月啦。我哋第一次養老婆婆鼠，發現老公公鼠、老婆婆鼠呢個品種原來真係唔容易接受人類，加上東甩曾經俾人棄養，所以就可能更加難信任我哋，真係好難同佢 friend 㗎。不過經過3個月嘅努力，佢終於都肯喺我哋手上面食嘢啦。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下有咩秘訣令驚青嘅倉鼠乖乖地留喺手啦。去片。東甩嘅性格真係好驚青，初一見到我哋隻手就即刻匿埋，仲要匿埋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先至肯再走返出嚟啊！所以第一步要做嘅就係要用食物吸引佢啦。大部分倉鼠都會俾零食或者蔬果嘅氣味吸引，不過呢招竟然對東甩完全冇用啊！因為東甩係驚青到完全唔肯食未食過嘅嘢㗎。咁我哋就唯有用返啲糧嚟引佢啦。好彩真係得啫，最少俾羹糧佢唔會走咗去，已經好好㗎啦。其實個羹係個秘訣嚟，因為可以增加距離感啊！用手直接餵嘅話，東甩好大機會一行近聞到我哋隻手陣味，就已經即刻掉頭走。但係用羹隔咗一格嘅話，東甩唔會咁易聞到我哋隻手嘅味，咁就會易啲接受啦。之後我哋一路餵一路嗌住佢個名，佢就會快啲認得自己個名同熟悉我哋把聲啦。當你發現鼠鼠越嚟越習慣你用羹餵佢，就可以進行下一步行動㗎啦。下一步行動就係要令佢接受我哋隻手啦。既然個羹係個咁好用嘅橋樑，我哋用羹餵佢嘅時候就伸長少少隻手指，等東甩知道係我哋揸住個羹啦。東甩會聞下我哋隻手指，睇下係咩嚟。不過東甩有時會想一啖細落嚟㗎。如果見到佢想咬你隻手指，就算係輕輕力咬都好，都記住要即刻縮開，等佢知道我哋隻手指唔係用嚟咬，亦都唔係食物嚟。當你發現鼠鼠開始習慣你隻手指，你伸長手指佢都唔會抗拒嗰陣，就可以進行下一步行動啦。下一步行動就係要成功用手餵嘢食啦。由於啲糧太細粒啦，我哋好難用手餵糧，所以就用返蔬果試下餵東甩先啦。我哋將啲蔬果切到長條形或者切大塊啲，咁我哋手指同佢嘅距離又會遠返啲啦。東甩真係好怕試新嘅嘢食㗎，最後佢只係接受紅蘿蔔同蘋果。雖然佢可能只係肯食2啖，但係都叫做成功用手餵到㗎啦。不過喺呢度都想提提大家，細品種嘅倉鼠係唔適合食生果，只可以食蔬菜，因為佢哋容易啲有糖尿病。所以我哋都只係為咗喺呢個階段想吸引佢，先餵少少蘋果，其餘時間都唔建議大家餵生果俾細品種嘅倉鼠㗎。好啦，講返正題先。當你發現自己已經成功用手餵鼠鼠，就可以進行下一步行動啦。下一步行動就係要令倉鼠肯喺手上面食嘢啦。呢個階段要東甩主動上手都仲係好難嘅，所以我哋就利用佢籠入面嘅膠管做工具令佢上手啦。倉鼠天生會識自動揾圓形嘅窿捐入去，所以我哋就用啲管引佢入去，然後再慢慢令佢行落我哋隻手啦。咦，佢唔走喎。跟住我哋就用另一隻手餵佢食糧，終於都成功令佢喺我哋手食嘢啦。而且餵佢食嘢嗰陣，佢仲會俾我哋摸一陣添㗎。好嘢，成功咗啦！等等，咪咁開心住。就喺成功之後幾日，由於我哋日日放佢上手摸佢，佢又縮返埋自己喺間屋仔入面啊。所以我哋會建議大家，如果養緊嘅倉鼠性格超怕人，都最好每個步驟俾多啲時間佢適應下先。我哋好明顯就係因為太興奮，於是日日摸佢，搞到東甩又怕鬼咗我哋啊！唔使擔心，俾翻啲時間東甩冷靜下，佢好快就會信任翻我哋噶啦。因為東甩已經慣咗俾我哋用手餵佢，所以雖然佢有啲怕咗我哋，但當佢冷靜咗之後，佢都依然肯繼續俾我哋用手餵。間唔中都會有一次肯企定定喺我哋手上面食嘢，咁我哋就唯有暫時減少摸佢嘅次數，希望佢快啲信任翻我哋隻手啦。睇嚟距離東甩肯主動自己上手，條路都仲係好遙遠啊！只要東甩信任我哋隻手，慢慢就可以唔使靠條膠管自己走上手噶啦。希望我哋好快就可以再同大家報喜啦。不過喺呢度都想提提大家，用膠管引倉鼠入去再擺上手呢個方法未必啱熊仔鼠用，因為我哋發現熊仔鼠冇細品種嘅倉鼠咁中意匿入膠管，所以可能要揾下其他有圓形窿嘅嘢代替先得。不過大部分嘅熊仔鼠都容易同人類 friend， 所以就算唔用工具，佢都好可能一認得你就已經肯自己上手噶啦。如果想了解下點樣令倉鼠容易啲認得自己嘅話，就撳呢度睇下啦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